哇！我哋嘅嘢食就嚟咗啦。首先最震撼嘅，梗係呢個小籠包啦。你食到嗰啲肉咧，係唔會咬得到有筋啊，或者甚至乎有骨嘅，真係幾過癮啊！佢裏邊湯汁唔算太多啊，可能正係因為呢個原因咧，冇咁容易爆啊。但係調味咧好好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咁話說上星期咧，我哋直播嘅時候咪經過農林下路嘅，咁當時咧就有觀眾提醒我，原來呢個老班長啊，係喺你哋心目中咧咁受歡迎嘅。咁當然啦，老班長我係嚟過嘅，如果有睇嗰條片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啦。咁今日呢條影片咧，我就帶大家過嚟老班長試下佢哋味道。嗱，咁話說咧，老班長嘅餐廳以前咧係喺呢個位置嘅，大概10年前到啦，我係曾經嚟食餐廳啦，由原先嘅老店啦，搬到一步之遙隔離嘅廣百百貨樓上啊。咁至於佢搬咗上嚟廣百呢度咧，我就第一次過嚟食嘅啫。好，咁我哋入咗嚟餐廳呢度啦。咁呢個鐘數咧11點半都未夠啊，所以餐廳咧人比較少嘅。通常咧呢啲喺寫字樓附近嘅餐廳咧，都係中午寫字樓客比較多嘅啫。我哋點餐啊。咁自從老班長咧從嗰度搬咗上嚟樓上之後咧，係發生咗好大變化嘅。我哋慢慢同大家講。咁佢哋咧都係用數碼點餐嘅。好，咁我哋睇下有咩食啊嚇。首先咧呢度係唔收茶位嘅，咁佢哋呢度最出名嘅當然就係手工包點啦。哇，價格都唔平啦。譬如話呢一個最貴嘅金牌鮮蝦蟹子灌湯包啦，又或者平少少嘅1號手工蒸餃子啦，都係有嘅。咁當然悉隨尊便啦。我哋點翻個最受歡迎嘅豬肉灌湯包先啦。另外第二個咧，我就想點一份貴少少嘅，究竟係呢個蝦子灌湯包好啊，抑或是係佢哋比較傳統嘅牛肉灌湯包咧？仲有呢個呢個貴係小蠔蟹黃灌湯包，哇真係唔平，6個要46蚊嘅。咁我哋就揀好啦，最終咧我係點咗一份豬肉灌湯包啦、葱油麵同埋羊雜湯嘅。最終消費係會54蚊，呢啲餐廳係唔會有茶位嘅。好啦，餐廳呢度好貼心啊，順便仲教咗你咧點樣食灌湯包或者叫小籠包嘅，輕輕提起啦，慢慢擺喺羹度移過嚟，飲咗裏邊啲湯，然之後飲完湯之後咧就可以食噶啦。原來咧，佢哋呢個餐廳喺1995年就開業噶啦，怪唔得咧。我聽咗咁多年啦，話說以前我做工嘅時候咧，公司係會有好多外地人嘅。我記得有個女仔係新疆人嚟嘅，佢經常嚟呢度食噶喎。哇！我哋嘅嘢食就嚟咗啦。首先最震撼嘅，梗係呢個小籠包啦。咁其實應該叫小籠包定灌湯包咧？我哋跟翻餐廳嘅名叫做灌湯包啦。面前呢兩份咧係套餐嚟嘅，呢個係羊肉湯啦，都幾多料嘅噃。再嚟咧就仲有一個撈麵，撈麵就齋嘅，上邊有都唔少量嘅青瓜絲啦。呢種狀態我幾中意嘅。話說我屋企樓下咧，應該都唔叫樓下，喺附近啦嚇嘅。有一個做呢種拉麵嘅鋪頭做咗好多年噶啦。個老細咧，嗰塊面咧黑到離晒譜嘅，但係超好食，價錢都唔平嘅。係啊，唔知下次有冇機會同大家去下咧？不過老細咧好黑面嘅，食灌湯包嘅。唔知大家食灌湯包係咪中意加醋嘅咧？咁佢係好貼心啊！有一隻碗仔上邊咧都唔叫碗仔，碟仔啦，有一隻羹嘅。因為食灌湯包嘅時候要配羹噶嘛。好食咯喂！先試下最傳統佢哋教嘅方法先啦。輕輕用隻筷子咁提起，做得幾好喎，唔會爆喎。因為我食過一啲
灌湯包咧，其實一夾落去咧就會散晒成個蒸籠上邊咧都係嗰啲汁噶啦。咁啊至少嗱，我夾咗幾次啦，都仲未裂開爆開喎。輕輕夾起擺喺隻羹上邊，然之後咧就啜咗佢裏邊啲湯汁出嚟。不過其實咧，因為夠新鮮滾熱辣咧，我係好怕佢啲湯汁一咬咧，成個口就會辣親嘅。咁啊，可能呢個就係食灌湯包最過癮嘅地方啦。嚟啦，包咧就俾我輕輕咁咬開咗一小口啦。佢裏邊嘅湯汁咧冇我想象中咁多嘅，因為我都去其他嘅餐廳食過灌湯包噶嘛。咁啊還好，起碼冇辣親個嘴。真係幾過癮啊！佢裏邊湯汁唔算太多啊，可能正係因為呢個原因咧，冇咁容易爆啊。但係調味咧好好，你食到嗰啲肉咧係唔會咬得到有筋啊，或者甚至乎有骨嘅，有輕輕嘅薑味。咁話説咧喺廣州咧，我有食過另外一間都唔錯嘅，應該喺東風路粵北大廈樓下咧有一間叫樓記，樓咧就係買樓嗰個樓啊，樓房嘅樓啊。咁佢哋喺大概10年8年前開始做嘅，咁啊嗰度嘅價格好似係18蚊一籠。咁佢哋嘅肉咧就會多汁啲，但係咧就因為始終係小店啊，可能啲肉咧佢就會冇攪得咁碎，咁有時候係會食到一啲硬嘅部分嘅，咬嚟滑硬嘅。咁啊最唔好就係呢種。但係至於講到味道咧，我覺得各有千秋。試下點啲醋再拌住食咧。咁話説咧，其實佢哋轉型咗之後啊，加入咗外賣平台咧，我自己喺中華廣場翻工時候，偶爾都會點份外賣嘅，價格唔算太貴嘅咋，幾好食嘅。同埋咧，外賣送到過嚟咧都唔會爆得好犀利。咁你話外賣小哥始終冇辦法100%保證到佢運送過程中係好安穩噶嘛，咁所以係會有少少爆嘅。嗱，譬如而家面前呢一粒咁啦，因為我過於粗暴咧，所以都係會有少少爆咯。我覺得就係正常嘅。我好中意佢呢個醋，我唔知佢係重新調過味啊，呢還是係啱先啲湯汁流咗落去啦。我怕啲醋咧，無論係黑醋好、白醋好，甚至乎浙醋好咧，佢冇調過之後咧，嗰種味道咧好濃嗰種感覺嘅。咁呢度係 OK 嘅，我點多啲啦。好似咁樣 size 嘅灌湯包，你哋可以食到幾多籠咧？我啱先應該食咗3粒吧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應該係10粒嘅。你哋可以食到幾多籠咧？咁如果我嘅話咧，唔食其他配菜，我諗3籠頂晒籠噶啦，係啊，再配翻少少醋，咁食起身就冇咁膩啫嘛。好，小籠包3扒2沫就俾我食晒啦。接落嚟就試下呢個麵同埋羊雜湯啦，呢啲趁熱食好啊！先試下個羊雜湯先，羊雜湯咧就應該唔使加配料噶啦。可惜老婆冇嚟，我真係分唔到咩部位啊！呢個我估應該係羊肚嚟嘅。咁至於呢個咧，真係孤陋寡聞啦！嗱，我都係斷估啊，睇個樣好似係肺部啦，因為我哋食過牛雜噶嘛，係咪？牛雜有部分咧就似呢個噶啦。咁再嚟咧，湯係奶白色嘅，我諗我老婆嚟咧應該會好中意。咁我估下佢應該會有一啲胡椒粉味嘅，試試啊！嗱，錯啦，原來裏邊係冇胡椒粉味嘅，真係夠膽啊！酥到咧不得之了。如果我老婆嚟咧，我諗佢可以飲到2碗啊！係啊，大家有冇睇到上次梅文飯店嗰集啊？全部都係佢食晒嘅。啲料幾足，話佢啲羊肚咧處理到好腍啊！可能始終咧係大公司啊，集中加工嘅食品啦，所以咧會腍啲嘅就唔同啊！我哋早幾日去食到嗰種自己店鋪裏邊加工咧，呢種係會更腍嘅。咁原先咧我就諗會唔會佢哋中央工場做完之後咧就會落好多醃料咁，但係又唔會喎，好濃嘅羊騷味啊！如果你落啲醃料多咧，冇咁騷啊嘛。接落嚟，最後就試下呢個撈麵啦。咁嗱，我估嘅咋，我未食㗎。呢種醬料裏邊咧，應該係會有啲醋嘅，因為我已經聞到佢嘅香味啦。咁青瓜絲咧夠多，但係咧奄尖少少啦再幼啲就更好啦。麵咧原來係熱嘅，佢就唔係涼拌嘅。同我啱先講
去建設六馬路嗰度附近食到嗰間咧有少少唔同啊。咁啊嗰度咧係會有落醋嘅，咁啊食慣咗醋啊，落少少調下味，同埋佢嘅豉油咧又 OK 喎啊。肯定係調製過啦，如果唔係咧鹹到死嘅。怪唔得佢哋咁受歡迎啦！嗱，一啖羊雜湯嘅羊雜，一啖麵。其實好多老品牌咧，自從佢哋資本化運營之後咧，即係開咗好多分店啦。簡單啲嚟講就係好多都做得變差，但係呢度絕對唔會咯。喺餐廳裏邊咧，好多講普通話嘅啲老人家嘅，咁啊佢哋肯定係翻嚟食啲老味道啊嘛，即係好似我哋廣州人咁咧，要去西關食腸粉，同天河食嗰個腸粉咧唔同嘅。咁呢啲對於佢哋嚟講咧，對於佢哋生活喺廣州嘅外省人嚟講咧，就係佢哋小時候嘅味道啦。Hello， 我食飽啦，大家睇上去嗰一點咧，好唔好食咧？見仁見智啦。我係覺得好食噶，尤其嗰個罐湯包啊，哇，非常好。咁但係咧，最大問題咧就係實在份量太多啦。我最尾係食唔晒嘅嚇，嗰個麵我真係實在冇辦法食得晒。咁如果你話嗰個罐湯包俾我食，係兩籠真係頂晒籠噶啦。咁接落嚟下一集咧，應該我哋都係會去食小籠包嘅，應該係去東山口食小籠包。咁就約定大家下集見啦，拜拜。